傻。邊個話我傻？我真正係個開心果，處世係要誠心勤懇，又點算係傻？阿傻劇集之得過且過。阿傻啊，老闆娘咧？老闆娘響廚房啊，響廚房做乜嘢啊？煮飯啊嘛，叫佢出嚟啦，你入去幫手啦。老闆娘啊，老闆娘，做乜嘢事啊？老闆叫你啊，叫我做咩事啫？咁我又唔知喎。嗱，我切開豬肉㗎，你切埋佢啦。點切啊？照我咁樣切，照正咁切啦。都話係咯，照我咁切咪得咯。老婆啊，你切出嚟啦！嚟啦，快啲嚟啦！做咩事啫？你響裏頭做乜嘢啊？切豬肉啊嘛，叫阿傻切就得啦。快啲出嚟看住鋪頭先啊！你而家做乜嘢啊？嗰日阿傻打爛咗個酒樽，我而家想去買翻個，咁你看住鋪頭等我出街咯。你真係冇嘢好做啊你！而家咁凍天，成日趕狗都唔出門啦，買個酒樽啫，使咩自己去呢？叫阿傻去買就得啦。我驚佢唔會買啊嘛！我唔信買個酒樽都唔識啊！一係就叫阿傻去買，一係就食完飯先至去買。我至怕自己一個人喺度看鋪噶啦，我又唔係多好眼嘅。人哋入到嚟一下關顧唔嚟，就俾啲鬼馬人入嚟數咗啲嘢去，又唔見錢嘅啫。咁啊叫阿傻去咯，你叫阿傻去咧，咁你叫阿傻出嚟咯。阿傻，傻啊！做咩嘢啊，老闆娘？切完豬肉未啊？切得3件半，未夠4件。而家你繡花定穿豬仔啊？切豬肉啊嘛，響裏頭咁耐至切得幾件豬肉啊？切咗3件半啊！咩話？豬肉都有半件切嘅咩？老闆你唔知啊，好難切㗎，你入去睇下。切豬肉有咩點難啊？因為老闆娘要我照翻佢咁切法啊嘛，難就難在呢度啦。點樣難啊？一路揸住嗰嚿豬肉，一路切落去咁就得啦。老闆娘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啲豬肉啊，嚿嚿唔同咁樣啊嘛。點樣唔同啊？第一嚿我用把嚟頂啊，稱過2厘先啲，肥嘅厚瘦嘅火，得一半有豬肉皮黐住嘅，成嚿豬肉揾把尺度過噶啦，薄呢就2分2。闊呢就8分3，長係1寸2分2。咁你話照翻你咁樣切法啊，咁唔係有排切？哎呀，嗱第二嚿啊，又唔同咁嘅尺寸，又唔係咁嘅重量，呢度難啊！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乜你切豬肉好似人哋官府辦案咁嘅過程啊？經過核對證明與原件絲毫無異咁先至落多。有咩辦法啊，老闆？哎呀，老闆娘話依正佢咁切啊嘛，係求其咁上下嘅啫，傻仔！叫你做嘢學翻咁樣就係約我嘅啫，使咩十足啊？幾醒嘅啫，梗係啦！老闆娘咁又話要照正佢咁樣切。哎呀呀，我唔使你切我，你行開啦，你去同老闆買酒樽啦，我怕你啊！買咩酒樽啊？買翻嗰日你打爛咗我嗰咁嘅酒樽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個酒樽啊，好似老闆娘咁樣啊嘛？咩好似我咁樣啊？扁啊嘛，好似你咁扁噶，菜！
咦，阿傻啊，乜你買樽威士忌翻嚟啊？行勻晒嗰啲雜架攤啊，冇個咁樣嘅樽咁啊，收尾去到超級市場先至有咋。唉，我叫你買樽啫，邊個叫你買酒啊？啊，唔連埋酒啊冇樽壞喎。我問過嗰間超級市場啊，問佢啊要買個樽啊幾多錢啊？嚇，俾佢鬧我添。哎呀，我叫你雜架攤嗰度買啊嘛，都話冇得賣啦。我唔信冇酒樽壞啊！冇爛咗你嗰個咁樣嘅酒樽啊！既然冇個酒樽，就第二個款都得嘅啫。咁你又話照翻嗰個酒樽買？頭先切豬肉我已經教過你，約莫就得。買酒樽又係約莫就得啦。我話要翻個咁嘅樣，我嘅意思係話要翻咁上下大嘅啫。而家死啦！買咗樽酒翻嚟咁點啊？呢啲酒唔飲得嘅咩，老闆？咁又唔係，威士忌又好嘢添。係啦，老闆，如果我買咗啲曳嘢翻嚟，你鬧我都仲抵啊！既然買咗啲好嘢仲鬧，我唔係飲咁貴酒嘅人啊嘛。不有自作喺額頭嗰度飲酒都分開，邊個飲得，邊個唔飲得嘅咩？我冇錢就唔飲得噶啦。一個系統仲有錢啊？點解話冇啊？咁唔使食飯嘅啦，不過買咗就冇辦法啦。阿傻，我話你知啊，你呢？你以後咪咁大懵至得噶。凡之做嘢，你會想下嘛？係切豬肉要俾把尺嚟度，為買個酒樽啊，連酒一齊買呢啲就冇啦。以後記得唔好咁。